睇波停咗落去。攞！未翻嚟，走！追到啊！有啦，唔好認為啊，大生。我就係跑嗰轉跑撚傷咗㗎，傷咗。係啊。邊度鳩筋啊？得喎，大髀筋。咁你即係唔落卡啦，放咗食先啦。單機。好嘢。有咩理由俾嗰個手路食個身位㗎？好斯文，係啊！哇！係佢一我一樣，睇佢吸力，再吸，到啦！要位啦！喂！精神！喂，醒神啊！細佬留。喂，幾時都博進？喂，撳翻一球先。上去，有第一球，有第二球啊！追咗一球，有第二球啊！攞實佢！喂，第四次啊！冇所謂㗎，係冇註冊㗎嘛，冇乜事。咩啊？你話第四次我翻嚟啫，我又冇第四次啊！喂，你條女第四次打嚟啦！大哥，乜乜嘢啲啊？我搞呢個呢嘅，你望我做咩啫？咁唔理搞咩？望而家有冇表示咯？真係要數啊！俾錢未啊？OK，先角球啊！屌你未出嚟！真係喎，捉又唔係話你。喂啊！喂，角球啊！靚啊！再揾第一次，我自己加條條量，我望一次就扣50。好嘢，馬田。入去啊！係啊，要鬥。靚。佢咧就躺頭。好啊！有大球，有第二球！加油啊！唔係啊，細佬啊！射啊！好冇？集中啊！頂住！唔係追啊！飛遠啦！坐埋嗰邊。應該影到。喂，繼續啊喂！未完啦！係啊，細佬。卡鳩成個島出嚟，大佬。
佢都睇住。應該飛埋收埋嘅。我自己嘅假詞我講啊！喂，快啲啊！喂，快啲開啦！喂，快啲啊！唔好嘥時間啦！喂，追到啊！個牌出嚟3 M。喂，集中集中！握上握住佢，握住佢！哎呀，應該俾卡入噶嘛，食得成盒開。卡入去都咁。咁識半粒啦，是係輸人第一回。喂，波打手咗喎！後啲，走翻！喂，深啲！屌你行出前面吹啦！吹咩路啊？挨住個波冇得開。球迷咧咁樣作用啊，但係深啲，呢啲啦，深啲。跟住一條落去做，但係佢係防中嚟嘅。係啊。喂，一次，喂，谷埋佢啊嚇，谷埋一啖氣啊！唔緊要啊，走啱啊，走谷埋啖氣啊！掟咗先。神係一個暗號嚟嘅。走埋去！可以，即係可以除鞋，可以除鞋。喂，留個中鋒啊要，冇中鋒啊，撐嗰後邊都冇人啊！係乾淨少少，打啲好位。我連做得佢。繼續。有見啊，卡卡！後來啲開頭，佢係跳開頭，我去。後來啲開頭啊！走啊仔！好嘢！哇，對咗好多！有都唔錯。打佢！乾淨！後來啲開頭係啦，快啲啦，處理好，叻仔啲。冇咁樣，處理得幾好，冇咁樣，處理得幾好。喂，唔曳啊！屌呢啲。玩嚟飲啖佢食嘢。好吧。好啊，好 happy，thank you。食燒鵝餅啊，幫冇晒啊！食雞頭啊！喂，快啲啊！佢多你入波，佢直接分州㗎。而家冇啦，太遲啦！加紙都唔得。唔係而家，其實我4次新加嘅有咩？喂，走！有啊！喂，大沙，喂！左邊都射下。先生，唔緊要，你繼續逼落去啊！有啊！哎呀，得手！想傳定射啊？聽到龍門嗌我啊！我哋話有。其實騷擾任何都嘢都唔使。
喂，佢哋嗌有，喂，屌你係咪都係俾錢？你咪未俾錢啊？你俾錢咯。喂，點解上場又係咁喎？阿 boss， 你要出聲啊！你睇㗎。俾判罰。唔係咯，影張人品嚟。但係上一場又係咁喎，上一場又吹我哋屌，溫灰。唔係嘅，上場又係吹我哋不。好。喂，頂埋佢，頂埋佢。咬實啦，咬實啦。係咁你話點啊？坐翻先，我去攞翻嘅。開咗啦！趕緊少少。過頭去。快啦！馬生應該煲啊！因為下個禮拜星期四嚟㗎嘛。唔係星期四係佢哋，即係下一場星期四，但係唔係我哋嘅。係爭佢哋啫嘛。喂，醒神啊！醒神啊！屌，第10次先吹。喂，咩事啊？嘥時間抌走個波。買！罰幾多錢啊？喂，隻右閘咧？有作用，可以賺咗。阿迪做乜？喂，阿迪你做乜嘢啊？入去啊！唔係啊，細佬入咗去嘛。細佬入咗去啊嘛。我哋唔入㗎，射遠射啊！我車唔到，真係車唔到。係啊，好亂㗎。自我感覺良好咯。有乾淨，簡單乾淨。我波有5係啊。乾淨，好波，停機。喺住 Spiderman。哇！開晒，好波嘅，好波。哎呀，後場就唔走啦。插花。可能即係放咩？我懷疑就係未交球證費咯。呢班後邊唔該。呢個波真係真係好明，唔係好明喎。係啊，個少咗嚟好過分。不過俾半季㗎嘛。個信號有問題啫。轉身去。
冇問題得，加油！哇！keep 啊 keep 啊！哇！可以仲要放低個。下一下真係，落一落地真係。喺度喺度，鬼度鬼度！唔係急係。係好波好波好波！贏咗啊呢球！誒有機會啊，好多人啊！得住！哇！唔好俾落地啦！喂，肉緊啲啊！跑埋跑埋啊！喂，密集啲啦，要踢到喂，喺邊打，逼緊啲喂。開始讀書啊！快啲冇做，快啲。喂，國球旗啊喂！頭先講事啊，頭先冇事冇事。國球旗啊！唔得上，快啲。哇！係啦，開國球旗。唔好入嚟中間啊喂，嚟啦！喂，好波咗。冇得啦喂，冇得啦！喂，硬啲啊！喂，硬淨啲啊！唉，好波咗。我屌你！係啊，老母！黐線啊！真係屌你老母！冇啊啲有牌。乜叉住波？做乜鳩啊？依家我哋啲冇啊！晒我哋真係冇乜屌。唔係都有啲嘅，但係都冇。誇張啲。如果你頭先嗰啲都係算啊，走個波都唔得啊！係啊！哇！兩步啊嘛，真係黐線。事實晒得多變聲都變，我唔明晒都要聲㗎。可以話係少咗就係，肯定係。我少咗。喂，快啲肉緊啲，肉緊啲！咬埋呢啖你啊！快啲，快啲！咬埋！望波望波！望波啊！咬埋佢啊！越踢越近。喂，踢！